呢度呢係將軍澳嘅一間酒店，我哋今日呢就喺度食一個中午 buffet。嗱，我而家呢就帶大家呢行一個圈，就睇下有咩食。甜品呢都好多款式嘅。呢度食嘅雪糕係黑人大雪糕。呢度嘅刺身最特別呢，就有一個天粉紅蝦。啲沙律都好新鮮嘅，係有蠔食嘅，有呢個咁嘅串燒，有車仔麵，有點心，燒牛肉。而家去到熱燻，呢個係魚塊，呢個係炸嘢，有湯花生眉豆湯，仲有忌廉蘑菇湯，又有扁皮牛豆腐，都有嘢飲嘅。檸檬茶，呢度個甜品台嗰個裝飾啊，真係好靚啊！